我感覺上呢件事係好美麗，甚至可以係一個 round up 嚟嘅。冇錯，大家會覺得有一個錯覺係哇夢幻到啊，正喎應該係。咁但係其實入面嘅歌詞唔係講緊咁 positive 嘅嘢。係講緊到達咗夢幻島之後，或者會更加好，亦都或者入面有更加多嘅大佬。哦，係。仲要繼續去打落去。係。我哋入面仲有好多貨，好多好多唔同嘅貨要繼續上，但係唔緊要，最緊要係有一班同伴同你可以一齊去經歷，一齊去行呢條路。你跌低嘅時候，佢又會拉起我，佢又會拉起你。嗰個內容歌詞係咁樣。咁個時序咧，呢一首歌係寫於幾時噶？呢首歌就是最尾的时候了。我都真的 round up 经历了真的这一年年纪的时候 round up 翻，所以才出现即甚至是推出晒废学啊，时光边缘的人啊，这样的了。是在年尾的时候去写低的。那那时突然间就是大家听到第一句就是暴雨后有仙岛。这个歌词就是未知道入面是的歌词来的。暴雨从来没人知道暴雨后有仙岛，在最冷处吹起暖风，就是那句入面抽出来。是呼应来的。呼应回我经历了那么多东西。头一段呢，同埋听到其实不是很像我声音。因为我那时录的时候我觉得有一个人去唱给我听，我要。那个声音我跟小童去錄的時候，那個好似觀音啦，你當或者係一個好高等嘅高我嚟嘅，係一個好高等嘅同我自己唱緊，咁就暴雨後有仙島，看到暴雨後有仙島，碰到聽到見到啦，個腦入邊已經有個畫面啦，但係我哋點樣去行嗰條路係另一個課題，咁所以就有咗呢首歌嘅出現，同埋那個未知道當時咧。我會形容兩首歌都是跑緊步的，但係未知道跑的時候咧，係好吃力啊！唔知道跑到邊啊！一路走在生命之中，所以個 melody 係咁啦，哒哒哒哒哒咁啦，真係要用力嘅。係啦，但係好辛苦嘅。但係呢首咧，嗰個 chorus 啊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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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摁住咁跑啊！嚟啊！我唔驚你啊！行啦，我哋一齊，我哋跑緊啦，都係跑緊啦。即係嗰個心態嘅轉換，我嗰陣時作嘅時候係有咁樣嘅心態喺度。咁再加上《約定的夢幻島》，大家可以，我建議大家可以睇下嗰套漫畫，因為我個畫面真係 come from 大家去 Netflix 睇嗰個結局啦。嗰個有一個畫面就係一班細路仔衝緊跑緊，唔驚嘅。我哋嚟啊！你嚟啊！我打贏你，即係有咁樣嘅，唔好俾現實或者任何嘢打殘自己。係啦，所以嗰個跑同呢一個跑係有唔同嘅心態，但係又呼應到。咁所以嗰陣時我作曲嘅時候，就有一個咁畫面出現咗，就話咗俾 Oscar 聽。再加上佢又提議我，喂，你想唔想叫你啲 friend 一齊唱啊咁樣啦？咁嗰陣時我心入邊有一個嘅諗法，再加上我小童無啦啦，我冇同佢講過，喂，你不如。我想到不如你叫啲 friend 一齊唱啊，跟住嗰陣時，哇！嗰條同學呀，唔係啊嘛，咁又升咗啦，咁啊嗰下覺得，跟住咁我一定要揾我自己嘅朋友去完成呢首歌咁。咪就係漫畫入邊嗰一班細路係咁喺度跑緊嗰班咯，一齊啊個初心喺翻度啊！今日嘅陳建安，我哋一路聽咧就係佢強大咗啊，起碼內在嘅信心係唔同咗嘅。2021亦都公開咗啦，係會集中喺 See All Star 嘅 project 度啦。陳建安再進入 See All Star 或者同步地，係咪都會再發展自己 solo project 㗎？其實冇停到嘅，可能只不過係短時間內唔會有 solo 嘅作品出現咯。即好似當初 See All Star 休團就唔會有 See All Star 嘅作品出現，但係自己會繼續去。即係反而有多個時間去儲下，亦都開始點樣我將呢三年呢兩年單飛嘅禮物擺落 See All Star 度咧？呢個係另一個課題啦，嚟緊嘅。有冇唔慣啊？一定會，一定會。因為你嗰兩年獨立地去認識唔同嘅音樂人啦，涉獵唔同嘅範疇啦，跟住再翻去 See All Star 度，又係你三個啊咁樣。大家都有一個咁嘅狀態，咁所以要一個係另一個嘅磨合嘅一個階段咯。所以。大家即系你有咗自己嘅价值观啊嘛，你自己走嘅时候，我原来以前嗰样嘢
唔 work 噶，或者唔系咁睇噶。當你自己行咗出嚟，咦，我呢個諗法好似先係啱喎，咁就多咗好多唔同嘅意見啦，新角度咯，新嘅角度，咁就點樣喺大家四個都甚至乎唔係就係四個，最主加埋阿簡啦，係啦，監製咁小童啦，係啦，咁點樣大家喺五個思想入邊困到一個共同嘅？嘅概念出嚟咧，嗰個係一個另一個新嘅課題，唔簡單噶。可唔可以話係進化咗嘅斯柯薩？進化就一定係進化咗，我覺得退化。